12:24，約定12:30。啊，早咗6分鐘，我早咗6分鐘。Hello，其實我計埋搭啲我都係需要5分鐘嘅呢個掣。Hello，錄緊嘢，係啊，好影我。冇嘢喎。你開場先。歡迎嚟到麥士。Hello，今日我哋會玩有嘉賓啊！我哋今日我哋玩今日有嘉賓啊！我哋今日嘉賓但係太矮啦，遮住咗睇唔到。Hello，我叫麥振飛。大家好。今日我哋會玩嘅遊戲就係紅燈亂過馬路，戴住頭箍咧遮住對眼，可以亂過馬路，可以唔俾俾車撞死幾多次。好啦，咁即將開始啦。咁首先第一個行嘅係麥振飛。我今日玩就係呢個嘅影相挑戰啦。係影相。就係咧呢個我好尷尬，有好多人啊，點講？就係咧有。喂，不如你對呢面，對呢面會影到人。我唔係人咩？就係咧，就一個人要影五張相啦。5張啊？係啊，要令其他嗰一個人揾晒其他嗰兩個人嘅相。即係例如話你轉我，你就要揾我 send 嘅同埋佢 send 嘅。你就要揾我 send 同佢 send，我就要揾你哋兩個 send。即係總共10張相啦，一個人要揾。咁邊度最快揾到咧就贏啦。啊，好啦，我哋開始啦。好亂啊！我哋而家用15分鐘啦， 15分鐘。用15分鐘喺呢個商場度影啲相，但係唔好 send 住喎，用相機影住先，等陣先。記住影啲後備。跟住10分鐘即係而家係12:31啦，即係15分鐘後即係幾多啊？即計幾多啊46。哦，好，12:46喺翻呢度集合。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始分散。可唔可以影人？盡量唔好影到人啦。嗰個人影到我影人啊睇下你可唔可以揾到嗰個人。固定物件啊，唔好話咩一架車咁樣，唔好話咩掃把嗰啲可唔可啊。以掉個？可唔可以攞個屎落去？係啊。褲底啊，東啊。唔係啊，我哋分散㗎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，拜拜。嗱，我點樣行同一條路咋嚇？絕對唔係跟蹤你嚇。我哋合作啊！唔好。唔係咁唔係樣。我哋一齊搞啊！你轉我啊！好喎，多謝你。我哋整啲咧，即係例如話咁樣鬼影到咩？但唔可以咁樣咯，你要影到成個物件。係。喂，你轉我會唔會影唔到？我呢個分散嘅，你喺嗰邊。唔得啊！咁我喺呢邊。不如咁啊！你去嗰邊？去啊！好啦。好啦，而家咧，我整咗馬具啦。我而家就行到呢邊。我諗住去 Seven 嗰邊睇下。啊唔好，我因為去嗰邊，跟住之後嗰邊上去。當然係特登影到㗎啦，影到咪梗係自然。好啦，而家嚟到呢度。係咪兩間披薩客？好難披薩客嘅，好少嚟呢邊。最間日本食。我覺得上面有冇圈樂園嘅？係冇圈樂園嗰邊。啊！我而家呢度影幅相先。唔好呢度好似太明顯，影啲冇咁明顯嘅。睇下邊好啊呢個啦，呢邊太明顯咯咁樣。好，影咗一幅啦，要影5張相，影到應該影唔到，我盡量分散下啦，因為5張相分散喺其他地方。如果聚集嘅話，好明顯嘅。咩啊？我冇格仔機喎，好震嘅喎。絕你！難似啲啦你。喂，同埋唔可以碰到入邊喎。我知啊。做咩啊？同埋咧，同埋咧，我頭先
唔係，我頭先做咩啊唔小？心影相嗰陣時，我咁錯影嘅紅色就係分開咗兩段片啊！剪得死我咩？呢個就係第四張相啦。哎呀，唔小心真係影咗。拜拜，拜拜，嚇？拜拜，走啦！我想影呢個公仔，好似俾佢發現，好似俾佢發現。好，第二幅相影咗啦。三段片啦，而家。走啊！開心笑。算啦，就咁啦，就三幅相，出現超明顯嘅。我送下分俾佢哋兩個啦。哎，你轉落，啱啱抽你水啊，啱啱抽佢水啊。啱啱佢開咗個空門卡，我哋諗住一齊 review 部空門卡，跟住我哋冇。係啊，記得呢個嘢。幾多段片？你啱啱有唔影相啊？有啊，有唔影咗5張啊？有影咗10幾張。 5張啊？你有唔影到？算啊，後備啊有啲。你有冇影到5張啊？有。喂，咁我哋而家喺群啱抽佢水啊！誒唔好影住，我想講咧，啱話你話叫嗰啲特別矮嘅人就知係佢嚟㗎啦。屎咯！我頭先聽到。我哋我知乜？開始，我都知。唔係嗰個垃圾桶啊！呢個消防喉。我都知，李俊樂嗰係邊？一齊合作。我同李俊樂暗中合作，佢講出俾我聽啱我喺邊，跟住我講出俾佢聽，我揾到我。點解話振起實施嘅？買珍珠奶茶，我嚟到天人綠茶，買咗杯綠茶1力多。下次應該喺度落嚟揾緊啦，哈哈哈哈！